有個朋友我都對住佢都唔知點好啦，因為咧近呢幾年咧，佢已經唔敢睇報紙，佢好驚見到一個人名啊，徐子淇。我唔知有幾多女士係咁諗，有啲咩佢有我係冇噶，有啲咩佢做得到我冇噶，有啲咩佢做得到我做唔到啊？我同我朋友講，人哋係女人嚟啊佢，咁啊點啊？咁咪死靚妹啫嘛，係嘛？咁啊生個仔啊嘛，可以去醫院住總統套房，住總統套房。我生孖石啊，腎石加膽石。我可唔可以入醫院住總統套房？我問我保險佬啊，喂，我買保險長過佢條命啦！我問我保險佬，我可唔可以住總統套房啊？我保險佬話俾我聽，我可以。如果我啲人壽保險係補翻俾自己，即係我死咗係賠翻俾我自己，我就可以住總統套房。死咗有得住，唔死冇得住。就算死咗都只可以住4日。佢仲要好似話唔知生咗個女，生咗個女，一生出嚟聽到佢揼咗封利是1億蚊啊！你可唔可以問你老豆攞1億利是啊？你試下新年問你老豆攞1億利是，佢一定鬧死你、打死你啊！新年流流問我攞陰司紙。唔好講鬥利是咧，揾1億嚟叫你點揾啊？揾1億蚊啊，係每年要揾100萬，揾100年啊！你估我係邵逸夫啊？